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次翻到嚟 Pokemon 嘅剑盾嘅，今次呢条影片咧系想教大家点样攞到一个道具咧，就系、是、叫做防仿护符嘅。咁防仿护符咧，佢就系话咧可以更容易出现会心捕捉嘅。咁呢一个道具咧，都我建议大家都会拎一拎啦，大家拎一拎啦。但系点样攞到呢个防仿护符咧？就系、是、首先你要嚟到呢一个嘅战惊阵，啊呢一个嘅战惊阵啦，就系、是、呢个冰道馆嘅，系咪冰道馆咧？唔太记得啦。咁啊，嚟到战惊阵，去到呢一个嘅酒店入面，咁我哋带大家去睇下嗰个嘅护符喺边度攞啦。好，上到呢个 lift 之后咧，就转左行，向左行，向呢边方向行，入到去最入最深处嘅呢间房间。咁呢间房咧，入面嗰四个咧，都系呢一个嘅呢只 game 嘅一啲工作人员房间啦，同以往一啲研究室嘅地方差唔多嘅。咁但系呢次系酒店房间啊。咁啊，其中呢、這、一个啊，着住呢一个嘅清洁嘅服装嘅人咧，咁你揿入去问佢咧，佢就会俾一个防火护符你嘅。咁但系我就已经攞咗啦，所以已经系下一句，佢就话咧要我完成呢个精灵图鉴啊。咁啊，好明显呢一个咧就系会送之后嗰啲闪光护符啊，同埋孵蛋护符俾我嘅，应该都系呢一个地方嘅。咁但系暂时都未证实到 ，OK。咁啊，同埋咧，隔篱房间咧，亦都有个咧可以打对战嘅，咁啊，听闻都有啲难度嘅，咁但大家有兴趣可以试下啦。咁啊，防火护符就喺呢度拎啦，咁大家记得去到呢一个地方度拎啦，好出去 ，OK。咁啊，呢条影片就非常之短啦，咁啊，教大家点样攞到呢个防火护符啊。咁我哋下次再见，咁啊，中意嘅记得俾个 like 啦，同埋订阅我频道。咁啊，未来都会有更多嘅剑盾攻略嘅，我哋下次再见，拜拜。